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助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牛肉漢堡飯，即係咩咧？即係咧喺日本興咗好耐㗎啦，即係有嚿牛肉漢堡啦喺上面啦，下面有碗飯，上面咧又放雞蛋黃啊，又放蘿蔔蓉啊，你知我講咩嘅？都應該排個隊啦，係嘛你 ？OK， 今日咧就想做下呢一個嘅 ，Let's go！ 嗱，不過首先要講一講就係咧，我今集呢一個咧就盡量做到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好好食嘅一個版本，就絕對做唔到咧喺鋪頭嗰個版本嘅。點解咧？首先人哋咧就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嚇，咁另外咧就係佢哋係用一個炭爐去燒嘅，咁炭爐去燒嗰個牛肉咧，嗰個味道咧係好唔同噶。咁你喺屋企做，咁啊好難啦，係咪？除非你去 barbecue 啦，咁你或者可以試下嘅咁樣。咁但係要整碗白飯啊、剩啊，又跟住 barbecue 爐啊咁樣。如果你屋企夠地方整到咁樣嘅 set up 嘅，咁咪 very good 咯，係咁。但係咧，其實就真係一般咧都做唔到嗰個鋪頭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去鋪頭食咧就係最 perfect 嘅。咁啊，另外呢個牛肉漢堡咧，其實咧佢哋行一個非常之 simple 嘅路線。佢個名啦嚇，嗱日本嗰個牌子個名咧就係你會見到咩鯇肉日本字，跟住米咁樣嘅，就係嘅。其實咧就係 hikiniku to kome，OK， 即係話免治牛肉 to 咧，即係中間個日本字咧就係 and 米 and 飯 kome，OK， 咁即係好簡單地話俾你聽，係免治牛肉同埋飯嘅啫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佢哋用嗰個方法咧，其實係好簡單，即係等你食到原汁原味啦，即係食到最簡單嘅。點解啲人咁中意？就係因為所有嘢都係好 straightforward 啊，所有嘢 OK。而當然佢哋用嘅料係好啦，咁於是乎一個咁簡單嘅嘢，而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去做，你又食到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料好 OK。咁嗱，我哋咧就嘗試咧。去做一個家庭嘅版本，咁啊等你咧就唔使排隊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去食咧，隨便去排隊啦，當然。OK， 好，咁我哋開始做咯喎。第一樣嘢，我哋當然要煮咗個飯先啦。嗱，我今次煮飯咧就係用飯煲去煮嘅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日本米嚟嘅。日本米咧如果你煮開日本米嘅朋友咧，你都會知道日本米其實咧要將佢浸30分鐘。先至攞去煮嘅，咁啊等啲飯咧就係更加軟綿綿啦，更加豐滿咧，咁你食落去咧就口感啊所有嘅味道都好好多嘅。咁我呢一個咧亦都係浸咗啦已經。好，揾我嘅電飯煲出嚟先。哇，真係咪要換咧？唔知啦。好，擺落去，跟住咧就加水啦。你跟翻咧嗰個飯煲嗰個 number 啦，我喺度2個級嘅啫，咁啊跟翻你嗰個飯煲煮嘅方法啦。OK， 好啦，加完水之後咧，有一個秘密嘅材料加落個飯度嘅，就係油啦。加咗油落去咧，個飯係香好多嘅。OK， 我哋而家煮飯先。嗱，其實呢一個牛肉漢堡咧，你可能見到好多片啊、相啊，都非常之 juicy 啦咁樣。你可能會話：咦，佢入邊係咪加咗啲乜嘢咧？咁樣其實佢冇㗎，佢只不過咧嗰個牛肉啊嗰啲比例咧係有一啲秘訣喺度嘅嚇。嗱，個秘訣就係乜嘢咧？呢一個係免治牛肉啦 ，OK。跟住呢一度咧就係一啲肥膏嚟嘅 ，OK。如果你要有一個好 juicy 嘅牛肉漢堡嘅話咧，你嘅比例咧就係1份牛肉啦，跟住咧0.5嘅牛脂肪 ，OK， 咁樣撈埋一齊咧，哇，好正㗎係 ，OK， 好啦，揾個兜啦，免治牛肉、肥膏，跟住我哋咧只會落好少嘅鹽咧去調一調個底味啊，我會選擇落啲黑胡椒啦，唔多嘅 ，OK， 跟住我哋就撈啦。盡量撈勻佢咯喎，咁啊向一個方向扭一扭佢啦，有少少似整鯪魚肉咁嘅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你發現咧佢開始哇好黐咯喎，然後咧打一打佢就係咁啦，好，然後攞個盤出嚟啦，我哋開始咧就要搣啦，嗱，其實咧我哋大概咧要分3份，呢一度係3個嘅啫，我哋唔可以整太大嘅嗰個牛肉，咁樣到啦，即係你一個手掌咧可以揸得埋嘅。咁然後咧，如果你去過啲鋪頭食咧，你會見到嗰啲人咧喺度咁樣
咁樣喺度波咁玩喎。其實我好驚㗎，我驚咧有一個牛肉咧突然間飛過嗰邊嘅。因為我唔望住佢啊嘛。嗱，其實咧呢個動作咧佢就唔係即係一個 show off，跟住俾你睇啊咁樣。但係當然佢可以 market 成一個 show off 啦。但係其實呢一個動作咧都有用嘅，就係咧想將嗰啲牛肉咧再整實啲啊。即係咧你諗下，我係牛肉嚇，我係牛肉啦。跟住咧我喺入邊咯，即係你俾人發嗰陣時咧，你去嚟咁樣。咁啊側晒去一邊嘅，咁你側嚟側去咧，你開始會黐實咗其他嘅牛肉㗎，咁所以咧，你呢一個漢堡扒咧，佢就會越嚟越實淨啦。咁 which is 咧係我哋想要嘅嘢嚟嘅 ，OK 夠㗎啦，呢度就一件啦，跟住剩低嘅一半咯 ，OK 繼續咁樣啦，真係唔好以為我哋玩係有用嘅呢個 ，OK 你其實咧發完之後咧，你會發現佢咦，哇真係實淨咗好多喎咁樣 ，OK 好啦嗱。我自己咧就用眼去望啦，咁但係其實咧我呢個食譜咧，如果你想好準確嘅話，其實啱啱咧每一嚿咧就係100g嘅 ，OK 每一嚿咧係100g嘅，咁我都要稱一稱啦自己。But anyway， 假如你好乖咁樣稱咗嘅話咧 ，very good，OK。好啦，咁你整咗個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咧放喺雪櫃度，唔係冰格啊，雪櫃度雪佢咧就起碼20分鐘。OK， 你最好咧可能雪佢30至40分鐘咧可能會更加好嘅，但係咧起碼雪20分鐘。All right， 雪佢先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嗰個飯又煮好啦，我哋呢一個咧牛肉漢堡咧亦都係雪夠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煎嘞噃。嗱，今日咧我就用咗一個有坑紋嘅平底煎 pan 咧去做呢一個漢堡㗎。咁如果你屋企係冇呢啲坑紋咧，唔緊要，揾翻咧平底煎 pan 做咧就 OK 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首先要做啲咩咧？我哋首先咧就要燒熱個鑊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已經係燒熱咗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要仿效翻嗰個人哋炭爐嚇去燒呢一個漢堡嘅形態啦嚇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做啲咩咧？就係我哋燒熱咗，好熱啦，好熱啦！呢個煎 pan 點睇咧 ？By the way， 灑啲水。如果係走豬咁嘅形式咧，就 ready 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將佢咧較去細火，然後咧就將我哋嘅漢堡咧放上去啦，整翻啲個形先。嗱，人哋個炭爐咧，其實咧就已經燒完啦，咁跟住咧佢會有少少白灰炭嗰隻形態去燒嘅。咁我哋咧喺屋企，如果用爐頭做嘅話咧，就係燒熱咗個煎 pan，然後咧再降翻個細火，然後慢慢咧去將呢一個漢堡扒咧煮好佢嘅。OK。嗱，平時我哋煎牛扒咧都會教大家睇嗰個寸數啦嚇，咁啊譬如話接近2寸嘅咧，我哋可能咧一面咧就係煎大概分半至到2分鐘度啦，咁然後再反就煎啦咁樣，跟住咧再俾佢休息包住佢，咁就非常之靚噶啦。咁但係呢個漢堡啦嚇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佢再厚身啲，而我哋嘅火咧係要慢慢煮佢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用眼去睇啦。嗱，有一個參考嘅時間嘅，咁啊大概一邊咧，我哋咧煮大概2分鬆啲，2分鬆啲，然後我哋可以去反一反，慢慢再去煎嘅。OK， 因為我哋用緊呢一個細火，咁所以用嘅時間就會耐啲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呢一個咧一邊咧煎咗咧大概3分鐘啊，呢一個要。哇！跟住我哋可以反啦，因為咧你做嗰陣時咧都要留意，如果咧佢係直接攞唔起嘅話咧，即係未 ready 啦。不過咧坦白講，有陣時咧炭爐咧先至做到嗰個味道嘅，就算你點調校點整咧，都冇炭爐嗰種熱力，即係嗰度煨落去嗰個肉嗰度。呢一個咧個火始終都係冚冚聲咁樣去做，但係炭爐去燒咧，佢啲火咧係好似哇咁樣。慢慢咁樣輕熟佢，所以咧嗰個汁啊、嗰個味道啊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係盡做嘅啫，反咗佢，咁我哋又再細少少呢個火啦，然後咧慢慢去煮一煮嗰邊。今次咧呢個真係要耐少少，可能咧3分零鐘到啦，3分零4分鐘到啦，3分零鐘到係啦，差唔多啦。
好啦，就嚟4分鐘咯喎呢一個。咁而家你要做啲咩咧？你咧就要預備定一張錫紙啦，跟住咧就預備定一個盤咧去裝呢一啲漢堡牛肉啦。OK， 好，而家咧 ready 噶啦，4分鐘。咁我哋咧熄咗火先，跟住咧就放佢喺個盤上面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用錫紙包翻好佢，熄翻抽氣扇先。頭先開到最大，因為啲油煙真係好勁啊嚇！嗱，我哋咧煮幾耐就包住佢幾耐。頭先咧我哋煮咗7分鐘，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要包翻佢7分鐘。呢啲咧等個牛肉休息下，其實咧佢仲煮緊嘅喺入邊。咁於是乎咁樣咧，嗰啲汁咧就會可以留翻喺嗰個牛肉漢堡入邊啦。OK， 咁我哋等7分鐘嘅。好啦，7分鐘過咗，我哋咧打翻開佢啦。哇，正！跟住，預備咗頭先嗰個飯啦，好香啊！然後咧，我哋就放一個，哇！然後蛋黃 ，perfect， 食得啦，食得啦 ，yeah！ 哇 ，Oh my goodness！ 你望一望，真係望一望，哦，真係好正！依邊望一望，依邊。Hello， 跟住咧我就將個蛋黃整爛咗佢先。Oh my god， 好正啊！不過咧，一聞到呢個味嗰陣時咧，就有個人仔咧又話要同我一齊嚟食喎。嚟啦！我咧就預備咗一個俾佢噶啦，嗱。咦？但係我唔記得咗攞筷子俾佢添，攞個羹俾佢啦。OK， 食嘢。哇，so good。What do you think? Really good。哇，真係好好食。嗱，我只能夠講咧。我呢個咧就真係冇出邊嗰間咧咁 juicy， 但係都好好味，都有 juice 嘅 ，it's good。哇，停唔到口啊！死啊！你都好似係喎，弊家伙啦！試下嚟做啊，好正噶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係點啊 K？Like mine。好，我哋兩個繼續扒飯啦，呢邊。